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我是瓦漢迪斯。今次又返嚟開嘢啦。咁今次開嘅嘢呢比較多嘅，咁就又係開 Pokemon 卡。咁今次開嘅 Pokemon 卡呢就 total 係有3款嘅。咁究竟係邊3款 Pokemon 卡呢？咁首先俾大家睇下先。第一款呢，我哋會開呢個啦。咁 total 我哋有2包嘅，有呢個咁樣嘅強化擴充包呢個版本啦，同埋大家最熟悉嘅 MEA。好啦，咁呢度我 total 就得呢度嘅啫。MEA 係得1包啦，跟住另外嗰個都有2包嘅。咁今次呢幾包入邊呢，會唔會中我中意嘅角色啊？定係會中到啲難以置信嘅嘢出嚟呢？咁事不宜遲，我哋由呢個最左邊呢個開始先啦。開呢包先，呢個會唔會同上次 M3 咁樣一樣咁難開㗎？好驚喎！好，而家開嚟睇下啦。點解下下都咁難開嘅？咩構造嚟㗎？好，拆開咗啦，第一包。好，反轉睇下先。第一張摩艾像又出現咗。第二張，呢個未見過喎，呢個似係一隻水屬性嘅精靈喎。跟住第三張係一朵花花，上面有隻小仙子。第四張，係一個愛心 AR 卡，咁搞笑嘅一隻嘢。佢呢個係 AR 嚟嘅，但係呢，佢個角色呢就係似魔鬼，但係呢有心心嘅喎。咩事啊？發生咩？一個係咩愛情卡。好，第5張係呢個，有一隻企喺花花上邊嘅一隻精靈。好啦，呢包開完啦，到呢包咯喎。哇！點解呢包仲難開嘅？睇下先。終於破解到佢開嘅方式。哇！嗰個位咁難啊，拋開佢嘅。好啦，到呢貓啦，跟住睇下先。第一隻呢個係2隻有2塊長耳仔嘅一隻，係咪叫蜥蜴仔呢？好，第2張，鹿尾喎，係鹿尾喎，好可愛啊！瞓喺度嗰個樣。好，第3個，哇！呢隻都好熟悉，但係一時之間唔記得咗佢個叫咩名。但係呢隻都比較出名嘅。第4個，開到隻呢個咩嚟嘅？呢隻係應該係獅子嚟嘅似。好，第5張愛心波波，竟然係。好啦，咁呢個款呢就開完啦。下一個款我哋開呢個，咁我哋開呢包先。呢包會中乜嘢呢？呢個好似點講啊？好似好開少少喎。好，第一個蜘蛛仔一隻，第二個有隻雀仔，第3張似咩？平時喺工具箱會見到嗰啲螺絲帽。第4個係一個男角色喎。第5張係雷鳥喎，好，第2包啦。嚟啦，睇下開到啲乜嘢出嚟。係
哇，係一個魚。呢個雀仔又出現啦。跟住呢個就應該係比較大隻嘅雀仔。然後呢個藍角色又見到啦，雷鳥又見到啦。跟住有萬眾期待嘅 M2A 啦。好，睇下呢包出咗啲咩先。哇！會唔會開唔到㗎？好驚。OK。好，反轉睇下先。好，首先第一隻，呢個係咪馬騮仔咧？好，第二個係呢個一粒冰錐啊。第三個係呢隻，呢隻都應該都算出名嘅。第四隻係呢個，應該係佢嘅進化版，似乎係啦。第5張，呢個係咪神獸啊？好，第6個，有隻貓頭鷹喎。第7個，蝴蝶啊。然後係呢個係 RR 卡嘅，呢隻雀仔都幾靚喎。好，然後就係呢個藍角色。好，最尾就係應該係佢用嘅道具。好啦，今次開啲卡咧，開出嚟嘅就係咁多啦。咁大家又對呢堆卡包嘅感想如何呢？或者你哋又喺啲類似呢種嘅卡包入邊開出咗啲咩家伙出嚟呢？歡迎喺我呢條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時事片段呢就到呢度，我哋呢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